西餐之前咧，我哋係先嚟呢個預熱啦，有 flat white 啦嚇，上邊仲有我個名添。咁啊，再嚟啦兩杯凍嘅，呢個係焦糖咖啡星冰樂，佢呢個咧係凍嘅拿鐵嚟嘅。法國嘅西餐就變成大家樂，咁又有一個豬扒飯，睇嚟女兒好滿意呢個選擇，都係呢啲先啱我哋咧。呢條豬扒幾厚，係嘛？啲番茄幾大件，咁啊要攞個叉嚟滗啲飯啦。喺度欣賞緊呢個，好似幾好咁喎。各位觀眾大家好，今日係星期六啊嚇，冬至嘅之後一日，今日係幾號啊？今日23號，咁咧趁住星期六日個女得閒，我哋去沙面島行下。咁啊一來睇下啲教堂啦，雖然我哋冇乜話信唔信，但係其實最緊要咧就係一樣嘢就係食西餐啦。食西餐去火車頭好唔好啊？係聖誕節多人，唔知有冇位啊？如果冇位咧，我哋就去松桂路食豬腳麵咯嗬。面前呢度就係領展廣場啦。咁喺F 出口出嚟啊，呢個係 F 出口，行出嚟之後咧就見到㗎啦。不過要行樓梯。終於我哋上咗嚟沙面島啦，咁都唔需要多講。因為有嗰啲優惠券啊，林總總差唔多到期嗰啲咧，我哋會先去星巴克買杯嘢飲嘅。至於食晚飯，啱先講過食西餐嘛，可能會去火車頭係嘛？因為之前咧去過玫瑰園，一般啲。我自己去嘅嗰次係，我今次咧帶埋個女，帶埋個老婆就去火車頭。我哋應該往左邊轉，要去嗰間好有特色嘅星巴克啊，好古典味道嘅星巴克。喺呢邊過，咁我哋喺呢邊過啦。咁喺呢個方向過去就會去見得到黃沙，唔係呢邊先至係黃沙地鐵站嚟嘅。咁唔知個口開放咗未？不過見到好多人咧都係從 F 口出嚟咯。啱先我哋上嚟嘅時候仲見到有旅行團都係咁。咁相信應該對面呢個口係未開。開咗都唔使行嗰條樓梯，最近就係行樓梯㗎啦，好攞命㗎，行天橋啊！沙面梗係可以睇下呢啲古舊的建築物啦，呢啲係唔係清末嘅建築物吧，應該係。加上近期又係呢啲佳節嘅時候咧，過嚟影下燈飾都係，尤其最多嘅就係年輕人啦。加埋今日星期六晏晝，梗係熱鬧啦。有啲年輕人今朝仲要返工又或者星期六都要返工，咁都係可以趁住今日過嚟行下嘅。邊就係應該係以前嘅大使館啦，係嘛？喺呢度咧都係會有教堂啊，譬如前邊咁啊，再往後邊過去就係白天鵝賓館咯。咁個女話不如去試下白天鵝賓館，我話唔好，今日可能冇位啊。係啊，就同佢講話飲杯咖啡，咁佢就話制。你想飲咩咖啡？飲最苦嘅。哇，好熱鬧喎！到呢個叫圍爐煮茶啊，即係喺度圍住個爐，有啲炭爐嚟嘅，咁食啲小點心嘅，咁仲最緊要咧天氣凍先啱食咯，或者好多人中意喺度影翻張靚相，哇，好可愛啊！如果作為遊客咧，如果去開永慶坊啊，又或者西關嘅話咧，順便過嚟呢度遊玩下都係一個唔錯選擇，而且仲可以過去隔離食海鮮添，或者呢個基督教沙面會堂，都係可以入去，但不能拍攝咯，嗰度係寫住呢度不能拍謝絕商業攝影。
過來吧，過來。這邊去。當參觀完教堂之後咧，我哋就可以去飲嘢啦，去星巴克。我都仲唔記得喺邊個位置，好似喺前邊嘅。嚟沙面咧就會有好多呢啲建築物，尤其如果大家喜歡安靜嘅話咧，就可以非節假日嚟啦。如果想影下相啊、睇下熱鬧嘅咧，就可以週末嚟嘅，又或者節假日嚟嘅。咁今年因為始終咧呢個係一個西方嘅節日，咁亦都唔會有話任何嘅放假各種嘅，大佬冬至都冇，聖誕點可能有啊？係咪先？咁好似係星期一嚟嘅。我以前做嘢嘅時候咧，都有啲同事佢哋係信徒嚟嘅。咁但係咧佢哋會留到譬如話24號嗰晚，咁就去參加佢哋嘅儀式啦、聚會啦，然之後第二朝早咧係飲茶嘅。呢啲就好本土變成咧廣州嘅一種活動啦嚇，佢哋嘅活動啦嚇。係咪呢個位置又唔知喎？好似差唔多係咁上下嘅。我同老婆就喺度影婚紗相嘅。咁喺呢度係特別有特色嘅，好唔同嘅。出國影啦，我哋就冇選擇出國影啦，影婚紗相喎。公園啦，天河公園。天河公園，有嗰個叫咩啊？仲有咩啊？植物園嗰啲啊。華南植物園都有，而家。佢咧就嗰時我哋揀咗呢度。揀咗呢度快啊嘛，因為。又快又平又靚。係啦，簡單影咗出嚟又好，然之後其實以前冇咁多人嚟呢度。冇咁多人。有呢啲銅像啦，嗱中國嘅小妹妹啦，外國嘅小妹妹啦，同埋呢個都係小妹妹嚟嘅。好似係呢個位置，翻去睇一張相就知，好似真係呢個位置。不過呢度啲屋大多數都係咁。咧其實都係會有啲大使館喎，譬如話面前呢個，如果我冇記錯應該係波蘭嘅大使館嚟嘅。咁除咗大使館，呢度又有好多呢個搞咩啊？呢個賣下嗰啲小飾物啦，係啊，就喺呢啲咁古舊嘅屋裏邊啦嚇。好，入去睇。原來裏邊係賣嗰啲小飾物。即係同我哋喺友誼廣場嗰啲一樣咯嚇，呢度係沙面大街61號，曾作天祥洋行啊，英國嘅洋行。有呢啲公仔嘅，仲有賣手袋㗎啦，牛仔布手袋啦，一啲手作嘅飾物啦，幾好喎嚇，好過買大牌子幾千銀啊嘛，係咪？連手袋都有添。咁同我哋喺友誼商店門口見到嗰啲咧，都大同小異喎。呢度仲有啲獅子添，發財嘅公仔啊 ，Super Mario 啦，三眼仔啊，你中意邊個？聖誕禮物，哇！肥仔，你睇個肥仔幾搞笑。有蠟筆小新啦，有個窗口專門喺度賣嘢飲，我見到有小麥草嗰啲飲完咧。身體健康啊，好多人買添喎，仲要睇嚟上邊嗰朵花咧，好吸引到啲小妹妹影相。周圍都要影相啊！琴晚我哋經過北京路，見到嗰個2024，又係超多人影相。大佛寺就仲未睇到着燈，琴晚就今晚唔知呢度着燈會點，我哋去先買咗嘢飲先啦。因為我哋唔想嗰個餐廳咧太遲，太遲去到開門，到時冇位啊弊啦嘛，幾點鐘啊而家？至於呢度咧，我哋嚟到星巴克啦嚇，就喺前邊嘅啫。佢係好有特色嘅，我哋入去睇下。就喺呢度啦。我記得以前，因為我查過資料嘅，我記得以前好似係嗰個育嬰院嚟嘅，當時嘅咁啊，依家咧就變咗星巴克啦，即係幼兒園，因為當時英國人同埋法國人喺度啦嚇。依家咧就變翻中國人嘅地方，就變成一個美國人嘅公司啦，但係又係中國人打理咁樣。係啊，我冇講錯，係中國人打理嘅，係咪好得意咧？呢度咧就係星巴克嘅內部，好多人喎。我哋係打算買咗拎住走啊，
唔知啊嚇。咧就係我哋點咗嘅咖啡啦，凍嘅喎，佢哋竟然要真係犀利啊嚇！要個星冰樂又係凍嘅，要個 flat white 又係凍嘅，都有人飲凍 flat white 真係好笑啊！至於我咧要咗個，哎呀，佢都同我揀咗凍嘅喎，拖肥糖拿鐵，我都未飲過凍嘅拖肥糖拿鐵。咁啊，最尾埋單係62蚊，因為有超多優惠券計，咁啊就係咁啦。西餐之前咧，我哋係先嚟呢個預熱啦，有 flat white 啦嚇，上邊仲有我個名添。咁啊，再嚟啦兩杯凍嘅，呢個係焦糖咖啡星冰樂，佢呢個咧係凍嘅拿鐵嚟嘅，榛果拿鐵。咁呢兩杯都甜嘅，我呢杯又唔甜嘅。再嚟仲有幾件 cake，呢啲35蚊一件咯嚇，朱古力 cake 同埋呢個記得咩名啦嚇。至於我咧就要杯 flat white， 同埋我飲 flat white 係要落糖嘅，真係好搞笑。又冇熱嘅，星冰樂點會有熱嘅咧？唔知有冇澳洲觀眾咧？有澳洲觀眾一定見到我會笑我。flat white 都要落糖啊！呢間咧係有粒星嘅，有粒星嘅星巴克嚟。不過可能佢哋因為今日太繁忙啦，所以咧都無暇顧及。慢慢喺度細品咖啡啊！哇，好濃奶味，但不甜，同老婆分甘同味咧。呢個老婆就可以試兩隻味，一層層嘅喎。叫咩名咧？呢個 cake 咁啊？呢啲應該會係好甜嘅啫，呢啲應該好甜。哇！呢個配搭好好，一個就甜嘅，一個就唔甜嘅。呢一層咧係拖肥糖嗰啲脆嗰啲，好甜啊！但係又唔似話有啲拖肥糖咧會好硬嘅。栗子泥呢個好食，上邊係栗子泥嚟嘅啊！你試下嗰個。下邊呢層一定要慢慢細品先好食。加埋你個咖啡其實幾好呢個配搭。我咧就試下呢個啦，我篤呢邊咧3隻角，我篤呢隻角啦。點解呢有一嚿嘅咧？拖肥糖呢個咧就係呢個。試下先，哇，都幾實淨喎，唔係一篤落去好多氣泡嗰種嘅喎，都好濃芝士嘅喎，好苦，配呢個好好，因為呢個係唔甜㗎。呢啲久唔久食下啱啊，我都食唔少㗎，係，我都嚟呢度交唔少錢啊，有張金色嘅卡，唔知點解上邊有我名。跟住我啱先攞去俾錢嗰度，我問佢嗰張卡有咩用，佢話其實冇乜用嘅，純粹就係留個紀念。似乎更喜歡呢個，我咧就只有食呢個啦，都幾好嘅，幾圓嘅。我哋拎住呢杯一路行一路飲，咁啊去食飯啊，好唔好啊？中午我都冇乜點食過，我幾點鐘食嘢啊？11點，又係星期六冇食嘢嗰啲日子嚟嘅。有2樓嘅喎，好似拍緊古裝片咁喎。今日咁凍就應該見唔到你呢度有好多貓咪嘅，嗰啲貓咪咧好唔怕醜咁樣出嚟同你玩嘅。但係呢啲凍就難啲啦。我哋見到有一隻。有咩俾佢喎？喵喵。唔係啊，有嗰個貓條啊！貓條食唔食得你？嗱，佢識聽到啦，貓條你見到一隻黑色嘅，好啊。有咩？有啊。呢隻唔怕凍嘅，黑色唔怕凍可能。睇食唔食先？梗係食啦，呢隻嘢精到。喵喵喵！食啦！食啊！佢瞬間就愛上啦，你睇下，你睇下幾快食得，精到鬼咁。哇！好緊張啊佢。好謹慎。又唔可以餵，佢只能夠擠。要擠啲落啲喺地下先得。緊張。我哋咧就將啲貓條啊擺咗喺個地下度，你睇下，佢好謹慎咁樣先至過嚟食嘅。另外啲睇下，黑色嘅隻貓，
同埋佢係一個好安全嘅距離，你永遠都捉佢唔到。同埋呢度係一個公司嘅地方嚟嘅，原來係唔係人哋屋企嚟嘅，好謹慎嘅貓，但係又抵唔住肚餓，就係咁啦。好啦，傻瓜。你啦，嗱一行埋啲佢都又想走，幾謹慎。咁啊，真係都係要睇下地圖好啲啊！咁亦都同大家講清楚啲地理位置啦。再嬲疏都要講一次，喺沙面島嘅西邊咧就係近黃沙地鐵站，東邊咧就係近文化公園地鐵站嘅，咁都係同屬6號線嚟㗎啦。然之後我哋要去食嘢嘅咧，就係喺東邊嘅呢度咧，食完咧仲可以去永慶坊行下啦。但係如果講近永慶坊咧，就係黃沙地鐵站嗰邊近啲嘅。面前呢度咧就係沙面小學嘅新校舍啊，幾靚啊！整到係咪？仲做緊呢個抗震加固項目添，因為佢整緊嘅時候咧，佢咧做埋呢啲就不難的嚇。兜兜轉轉，我哋又翻到嚟呢一個教堂，呢個教堂係天主教教堂嚟，我而家終於分得到。先頭我哋去係基督教教堂嚟嘅，呢度又唔同喎，呢度好似靜焗啲喎。喺度影婚紗，影婚紗相有咩？有啊。哦。就係呢度啊。佢嚟到沙面就個個地方都話有影過婚紗相。嚟嚟去得嗰幾棟。好似先頭嗰度熱鬧啲喎。嗱，我唔識㗎嚇，我都係要到依家我先至記得廣州嗰啲教堂咧，邊間係天主教，邊間係基督教咁嘅啫。譬如沙面係唔係石室係天主教咁啦嚇。呢度就都係天主教。因為嚟得時間比較遲，所以就應該都關咗門。咁啊，教堂我哋睇完啦。我哋其實喺裏邊見到一隻好多毛嘅貓，但係唔知去咗邊啦，好長毛嘅。咁同埋見到有好多年輕人咧，都係着到好清涼㗎嚇。我先又見到一個仲着到好似去沙扒灣咁啊，即係海灘咁。老婆就喜歡呢度啲樹木夠多，好似呢一棵咁幾誇張。先頭又有一棵要攞啲木嚟撐住嘅咯。而家可以去食西餐未咧？我怕冇位嘅，去食嘢先啦，不如喺呢度啦。咁但係見到好似喺度睇明星咁，定係搞緊啲咩拍賣會活動啊？咁啊睇嚟我哋呢個聖誕火車頭法國西餐都係只能作罷啦。啊，就係呢度，唉，真係遺憾啊！咁鬼多人嘅喎，搞咩？冇啦，下次啊，搞咩？嗰啲明星拍戲啊，唔知走啦。就啱時間啊，上到嚟睇人影日落喎，仲有20分鐘個太陽就落。咁啊，而家就最靚嘅，啱好落去就係黃沙咯嚇。咁啊，大家如果喜歡睇日落咧，都可以嚟呢度一試。原先我哋今晚就諗住喺呢度食晚飯嘅啦，咁依家俾人哋租晒場，又喺度搞嗰啲應該係綜藝節目吧，咁啊冇辦法啦嚇，只能留待下次啦，下次聖誕節再嚟過。好啦，唔死心嘅我哋咧再過嚟確認過，原來都係接待散客，不過要訂位。咁然之後咧，我哋啱先又去問咧嗰個侍應姐姐好冷冰冰喎，冇訂位。係冇得食嘅，咁我哋而家就翻過去西城都會啦，好唔好？哦，真係有火車頭嘅。呢嚿係真火車。真。你哋兩個咧就喺度討論緊食乜嘢，然之後上邊有隻貓咪黃色嘅，呢度真係好多貓咪嘅，走咗啦。你兩個咧繼續喺度討論緊食乜嘢，咁相信嚟到呢一步應該可以落一個結論，就係我哋聖誕係食唔到西餐，即係有啲好隨便嗰啲啊，平時下午茶餐啊，咩大 X 樂啊，大 X 嗰啲大家樂有嚇，咁都俾佢諗到，仲要西城都會係有嘅，咁不如又去睇下啦，好唔好啊？你食唔食牛扒餐？係一鍋豬扒飯，你想食咩？佢喺度揾緊。都好喎，大家樂其實幾好食嘅喎，定大快活啊？我唔知嗰間啊。
又可以叫海南雞飯啦，佢又可以食辣菜啦，就係個氛圍就冇咁優雅啫嘛，係咪？幾好㗎喎！你想食咩啊？西北菜啊？唔好啦，算啦。啱先我哋入過勝利賓館裏邊睇過，佢哋嘅餐單唔算好多，有西餐同埋唔係敷晒嗰種，就係呢一個啦。咁啊呢邊係花園，裏邊咧就係睇下先，呢個係佢係今晚就冇啦嚇。平安夜1981人係有自助餐，我哋又翻嚟西城都會啦嚇，即係領展廣場。咁啊早排咧，我睇翻啲資料先知道喎，原來咧領展咧其實原來同領匯係冇任何關係，都係叫領咁解嘅啫，即係唔係嗰個唔係同領匯有關係，係即係嗰個我哋叫西城。有一年咪要追擊咩美國佬，然之後攞咗幾百億去買股票，然之後啲股票賣唔晒，買翻嗰啲香港嘅商場嘅嗰啲市政商場嘅，我就搞錯咗，以為同嗰個係一樣嘅，以為係嗰啲錢，其實原來係唔係嘅，同嗰啲冇乜關係嘅。咁我哋嚟食嘢啦嚇，咁啊第一個就呢個就應該唔會啦嚇，應該唔會啦。呢度又有咖啡飲，呢度又有車賣，呢個係極黑嘅商場，夠熱鬧。咁如果真係諗唔到，我哋可能會上邊有潮汕牛肉店啦，上2樓睇啦，好唔好啊？隔離嗰邊就係最主要咧，我哋係想知道有冇座位啊？冇座位咧就幾好食幾抵食都冇用嘅。嗱，如果牛肉火鍋呢個都可以考慮咯，食過係唔錯嘅。呢啲咧就要等位啦。呢個豆撈又或者火鍋啦嚇，差唔多等於火鍋，即係豆腐花嘅火鍋，但係全部滿座。咁啊再嚟咧，嗰個牛火鍋基本上都唔使行過去啦，唔使嘥力啦，都係滿座，像9毛9都滿座，基本上就係咁啊！睇嚟，如果真係冇得揀，就只能去樓下嘅大快活啦嚇。椰子雞啦，椰子雞嚇，椰子雞。咁咧就潮法又係坐到咁樣，淡仔米線啦，好唔好啊？係啊，好啊！有個客家菜，全部都係排緊隊。喂，呢度就唔排隊啦，係前邊就係元氣壽司咯。係啦，淡仔夠熱啦，一定夠飽，好唔好啊？幾好啊！冇啊，食牛丸河粉咯。係啊，食桂林米線唔係雲南米線咯。唔好諗啦，直接落大家樂啦。元氣壽司嗰啲都係凍嘅，你可以食拉麵，有太二酸菜魚啦，呢個係剪頭髮㗎啦，前邊就係食嗰個唔記得咩啦嚇，幾開心剪啦，等啊，係啊，小朋友剪頭髮啊嘛，係嘛？即係有咩？同埋呢個冇乜人啦嚇，但係你想唔想食？呢個定係大家樂啊？你問下個女啦。今日超級多人，星期六係咁㗎啦。個餐廳都坐滿人，除咗嗰個食壽司同埋淡仔之外，連啲奶茶鋪又係咁啦。呢度又坐到咁樣啦，睇嚟真係好生意。卒之都係冇辦法啦，入咗嚟大家樂呢度應該係嘛？係啊，我都唔知大家樂定大快活啦嚇。大家樂性價比超高，咁啊又有扒食嘅，同埋咧都係好爆棚，好多人。啱先我哋揀呢個位嘅時候咧，都係嗰對情侶差唔多搞掂啦，好煙韌咁飲緊紅豆冰啊！人哋好似係食嗰啲西北菜嗰啲咯。西北菜就冇，而且又有啱佢，有辣嘅，又有扒，幾好嘅。由一個法國嘅西餐就變成大家樂，咁又有一個豬扒飯。睇嚟女兒好滿意呢個選擇喎。由於係大家樂啦嚇，咁所以咧讀餐牌環節欠奉，唔使讀佢啦。好多新嘢㗎。啲咧我哋落好單啦，個女咧就揀咗呢個泰式番茄鮮蝦肥牛湯鍋，咁即係咩啊？番茄湯米線咁同佢淡仔冇乜分別嘅啫喎嚇，同埋加咗個雞中翼，咁啊50蚊又有嘢飲 OK 啦嚇。至於我哋咧，老婆就揀咗呢個67蚊版啊，因為係牛扒啊，始終都係想食翻鋸扒嘛嚇，所以揀咗呢個就有羅宋湯啦，跟洋葱汁加個轉成係蛋炒飯，下邊仲有個中式嘅清補涼老雞湯，勁啦！
咁啊最尾咧我就用呢個嚟結尾，就係呢個叫做一哥芝士豬扒焗飯，就再加個杏仁蛋白茶，再加個白飯，就係咁啦。178蚊抵食，所以都係大家樂嘅大飯會。大家樂抵食唔會飯嘅。我食到咪3個飯啫嘛。得啦，我成日講咧西城都會啊，連大家樂呢度咧都係寫西城都會店，佢係唔寫領展廣場店。以前係邊度熱鬧啊？恒寶廣場熱鬧啲，而家就梗係呢邊咧。呢邊2條地鐵線匯聚咩6號線，同埋大咗咧又。又大咗咧。咁第一個送上嚟嘅餐咧就係一哥豬扒焗飯，咁我哋會 share 嚟食嘅。呢個係一個白飯，呢個白飯我嘅，呢個白飯擺我度啦。呢個杏仁茶咧，老婆中意飲啦，老婆。呢個咧就係女兒選擇嘅米線，前每樣抄下佢先啦。呢度我唔食你嘅啊，呢度係一個有茄汁嘅米線。再嚟咧呢個咧就精彩啦，呢個有咩？有一件檸檬喺上邊，呢個係肥牛，咁啊應該下邊係會有蝦嘅呢個。咁仲有一個呢個唔知咩餅啊！佢成煲都係啲湯底嚟嘅。嗱，下邊啊全部都係娃娃菜嘅。咁仲有2隻雞翼，就係咁嘅咯喎，以及一杯汽水啊！呢邊咧就係我同老婆揀1人1半食嘅一個豬扒啦。咁啊仲有個炸淋牛扒餐嘅，咁啊一個揸刀，一個揸筷子啊，都好啊！幾厚啊！佢呢個叫厚切㗎，係啊，你慢慢啦。梗有骨先靚噶嘛，豬扒冇骨嗰啲係攞個錘揼到扁嗰啲，梗係唔好食啦。一哥豬扒點會唔好食咧？係咪先？至於我咧就食白飯。你唔好食白飯嘅。咁樣夾埋就啊，呢個就係我哋嘅聖誕大餐。呢個我識食喎嚇。係啊，呢個識食喎，呢杯睇住打寫喎，打過啲彎月㗎。睇下呢杯有泡㗎喎，啊！芝士嚟啊！你飲啊！又多咗一個碗仔，我就可以試下呢個豬扒飯。超香啊！係都係呢啲先啱我哋咧，呢條豬扒幾厚，係嘛？啲番茄幾大件，咁啊要攞個叉嚟滗啲飯啦。蛋白。佢就喺度欣賞緊呢個，好似幾好咁喎。我分配到嘅餐啊，件豬扒幾大件。前咧老婆有個理論嘅，就係點咧？過年咧就要去食西餐，到呢啲聖誕節嘅咧就要食中餐，咁咧就冇咁多人啦。不過咧今日都例外，所以點解我哋平時星期6咧好少留喺市區，就係咁解嘅啦。因為考慮到即係都係諗住食啲西餐啊，氹下個女開心嘅。哇！你睇先幾大件扒嚟啦，真係有排食啦你。好唔該。然之後呢度仲有個羅宋湯啊，唔係喎，呢個係老雞湯嚟嘅。睇嚟呢個餐好受歡迎啦。我記得咧，另外嗰間咧即係大咩，另外嗰間咧仲會噴火添嘅。我話快啲食咗呢個先啦。其實咧，老婆猛話叫我點解食咁多飯？其實我好肚餓。呢個就係我個飯啦，幾好個豬扒。如果咧喺廣州嚟講咧平嗰啲啊，我講食豬扒咧，其實大家樂都係一個唔錯選擇嚟嘅。咁啊，除咗5星級酒店啊嗰啲冇得講啊，如果餐廳嘅話喺珠江新城啊、獵德附近啦，都有一間都係唔錯，不過就日式嘅。以前咧，佢哋嘅一個豬扒飯咧有一段時間咯，我講就會好漏嘅。依家咧就清爽咗。至於佢就喺度懟緊呢個又羅宋湯又番茄湯底，會唔會太多咧？唔會，我特別中意番茄湯。嗱，俾呢個甜嘅茶你。雞湯你飲啦，哇好熱啊！老雞湯你飲啊？咁你想飲呢個飲呢個？冇所謂，我食埋個炒飯即係焗豬扒飯咧，咁啊食牛扒。氛圍咧就咁一定係沙面好嘅。嗰度都食，想食一食。但係如果講性價比咧，性價比肯定呢件 O K 喎，60幾70蚊有找啫喎，肉眼扒嚟喎。係啊，等我切開佢先啦嚇。都係家庭樂啊，所以都係好似呢個
切散晒佢，就唔會有慢慢切咁樣咧，嗰啲好優雅咁樣咧，切一個角仔啊，嗰啲好優雅嗰啲咁啊咁樣嘅。咁同埋咧，其實大家樂佢哋呢度嗰啲扒咧都幾多汁嘅啲牛扒，講得肉眼扒咧唔會話整到好死實實好柴咁嘅。啦，熟成度你只能係飲佢哋嚟發揮，而且咧用鐵板上咧好難控制到個熟成啊嘛，都係全熟啊 well done 係啦。咁但係就唔會好柴咯嚇，60幾蚊喎，有位喎，最難得係。咁啊都係我哋中式嘅食法咧，攞白飯配，跟住飲老雞湯，幾好啊！試下牛扒，佢有羹呢種嘅。我咧就分啲女兒嘅羅宋湯飲下，咁樣上嘅。我哋以前好耐之前啊，應該個女仲未出世，定唔知啱出世。我哋去到香港旅行咧，都係去大家樂或者大快活嘅啫。嗰陣美心都唔係好多，同埋我哋唔係好知道美心究竟是什麼東西。嗰陣啊，我講佢仲 BB 嗰陣，我仲記得有一次喺個快餐店裏邊食嘢，跟住唔小心打瀉咗啲水，嗰個姨姨叫人啊！爭啲整濕佢嘅心，你記唔記得？打瀉杯汽水，喺旺角我記得係，話個羅宋湯辣。有一個，我哋去問路，跟住咧有一個喺荃灣嗰度係，嗰度，哇！有一個香港人啊，一路帶住我哋去到地鐵口，哇！真係。我哋當時咧住喺荃灣如心，跟住咧想去迪士尼，咁唔識路好正常嘅，即係好似你哋如果過去。喺黃沙地鐵站過去永芳，你唔識路都正常嘅。嗰個靚女，我哋問咗佢之後咧，佢一路帶我哋行嗰啲天橋轉。行到跟佢，哇！行咗一大段路。個羅宋湯好飲喎，夠辣啊！今日辣辣地好啊！個羅宋湯好食，個中式嘅聖誕套餐啊，係幾 juicy 嘅咁嘅價錢係嘛？試下呢個杏仁茶，今日星期六，其實我哋咧已經預約咗去辦理呢個護照同埋港澳通行證，因為我有港澳通行證，老婆未有，女都未有，但係女要返學，同埋佢近期學業好繁忙，都唔好搞佢住啊。咁咧，我哋先整咗護照先。幾時去幾時都得嘅啫嘛，尤其而家多咗國家可以免簽落地簽啊嗰啲咧，咁啊如果時間就到咧，帶埋個女去東南亞國家簡單行一行，過年嗰陣哇！我哋又食飽飽啦，十分之滿足。咁啊嚟到而家係7點半差唔多，唔係餐廳原來一樣都仲係咁多人嘅，出翻嚟3天，仲陰就係咁啊，全場坐滿㗎噃嚇。家庭樂嘅又有啦，小情侶又有啦，爸爸同仔仔又有啦，落單都仲係咁多人，因為咧始終呢兩個快餐店咧，佢經常會有啲新嘅餐推出㗎，好似係西冷扒又有啦，都係65蚊有集，幾好嘅。以前咧不多啊，而家就多咗啦，仲有燒春雞，以前成日會食噶，而家少咗咯。而且喺度食完之後咧，仲可以嚟買杯奶茶飲啊！呢個係果茶嚟嘅，即係嗰啲飲完檸檬茶嗰啲咧，差唔多係。有個公仔出嚟，係一隻豬嚟嘅喎，嚟咗一個吉祥物啊！救星球，你有冇飲過啊？呢個有冇飲過？再睇下，真係多人。我都有睇香港新聞嘅，話冬至嗰晚咧，好多食肆嘅生意好翻好多。咁啊，廣州肯定都係唔例外㗎啦，或者嚟買啲麵包食啦。呢個就係比較昂貴的麵包鋪啦，20幾蚊啊，30幾蚊啊，10幾蚊啊咁咯。樓上咧都係有粵菜餐廳嘅，但我唔記得咗咩名啦。宴會好似係叫做，但係呢塊牌係睇唔到。先頭我哋都有諗過上去，但係唔記得幾樓，咁啊只能作罷咯。同埋又有車埋嘅呢個騰勢啲 MPV 車夠大部啊！勁唔勁啊？呢部車幾高？面前呢個牌子咧，佢哋有做一啲翻譯筆啊，即係揸住咧同佢講一啲
語言啊，譬如英文，佢就變翻中文嘅，幾好。不過唔知呢間有冇賣，但係價錢唔係好平，同埋隔離仲有呢個話阿玲玲姐喎發財啊，呢個屈臣氏咁啊，始終都係香港嘅商場咧，所以香港嘅鋪頭係會比較多。譬如話大家樂啦，前邊又有榮華啦，又或者呢啲化妝品店都係嚟自香港啦。咧呢個啊屈臣氏咧，我哋唔係好中意嚟，即係我男仔都唔中意嘅，因為會好多 sales 啊，好煩嘅，冤住你。咁而家咧，佢哋知道呢一樣嘢其實對嗰個銷售營業額係冇乜幫助咧，全部 cut 曬啲 sales 佢咯。就冇咁多人喺度，一係煩住先生買兩支啊，你買兩支，佢話買5支啦，咁樣好騎煩嘅。而家就好咗好多啦，最多就係埋單嘅時候叫你入會咯，入會啊買會員啊嗰啲券啊嗰啲咁咯。呢度又睇呢部車啊，呢啲 MPV 唔知幾錢咧？呢啲好難揸嘅喎，坐咗上去好似開住部船咁啊，但係就肯定坐得夠舒服啦，同埋有電板嘅好似，哇幾大張凳。係啊，唔係佢好似有配啊，呢啲仲有法國礦泉水添。等我坐上嚟睇唔到個車頭先。哇，完全睇唔到個車頭喎。先咧聞到 sales 姐姐啦，即係我買就唔買啊。呢部咧係混合動力嘅車嚟嘅，咁然之後最低配咧35萬，呢度開唔到門嘅。之後呢度係超勁嘅第二排空間，可以好似飛機艙咁嘅勁。排空間呢個行李架仲勁喎，如果放到之後可以放多啲篋咯嗬 ，OK 喎。不過唔買呢啲車咧，我係揸唔到嘅。繼續往前行就去坐地鐵啦，超熱鬧喎！我都好耐未見過西城都會咁熱鬧咯喎。嗱，買衫嘅又有啦，買羽絨衫㗎啦，啲小朋友又跑嚟跑去啦，同埋呢度勁啊！39蚊玩貓喺裏邊玩貓嗰啲人，係啊，就應該係冇嘢食嘅。就純玩嘅啫，同埋應該唔限時嘅。啲貓就喺裏邊啦。嗰度有一隻啦，你睇唔睇到？全部都係啲長毛貓嚟嘅。有一隻啊瞓住喺度啊，或者呢啲啦已經餵到佢飽晒，同埋佢已經慣咗同人相處嘅啦。唔似啱先我哋見到黑色嗰隻咧就怕人嘅。嗰個仲主動去溜人玩添，勁喎39，如果閒日就29。得唔得？今日39，你一隻貓喺度瞓緊覺，面前呢度先勁啊！一堆貓哇！全部喺度瞓覺。好知啱先。唔食牛扒嚟呢度玩貓都得。呢度就係呢度，同埋更正一下，原來係1小時體驗，咁1小時都夠㗎啦隻都喺度瞓覺。裏邊係咪開咗暖氣咧？要飽晒啊嘛！可能會終於見到一隻喐㗎啦！呢度呢隻啊，呢隻唔識死嘅，喺度伸懶腰，啱啱瞓醒，識走添仲，有黑色㗎啦，又有虎斑啦，大多數都係長毛貓咯。呢隻係貓咪飲水嘅機，佢會啲貓咪要飲嗰啲喐嗰啲水嘅。點解佢會飲？咁貓要飲水先得㗎嘛，如果咪會有病。咁佢人哋貓咪係咁啊嘛，佢唔中意飲唔喐嗰啲水嘅嘛。而家好多商場咧都好似呢度咁啊，專門做一啲貓咪嘅主題啦，或者咧有一啲付費嘅項目，等人同埋貓喺裏邊玩啦。呢個隻貓喺裏邊幾開心，人開心啲定貓咪開心啲，定男朋友開心啲？應該都好開心。已經睇到暈晒啦！喺外邊尤其佢哋兩個咁真係好開心啊！睇見啲貓咪，因為聖誕節就係咁樣結束。不過對於我哋嚟講咧，始終呢啲節日咧都係出嚟飲飲食食嘅啫，就唔會話有咩儀式，又或者係始終都係中國傳統嘅節日咧，我哋先至會更為熱鬧。呢啲咧對於我哋嚟講咧，都係一個消費嘅節日。商場熱鬧，呢度又有賣鞋㗎啦。前邊仲有包師傅。各位觀眾，香港嘅觀眾應該都知道咩包師傅啦呢幾日應該係好多人外遊嘅。就去上邊咧就係坐地鐵㗎啦。
呢度往右就係坐地鐵。啱先都講錯咗，上去係翻到去大同路嗰邊咯。哦，少人喎，嗱，好食㗎呢個真係包師傅。喂，呢邊仲有好多嘢食嘅，譬如話前邊嘅嗰個拉麵啦麥當勞啦，又或者呢個應該係泰國嘅，我成日認為佢係，因為佢個 KOI 嗰陣時咧係泰國讀音嚟嘅，好似係唔係好記得啦至於呢度就係我之後所講嗰個拉麵啦，咁啊係西北風味嘅，26蚊一碗。咁地鐵站咧呢度入唔到啊，我記得好似要喺前邊入嘅。又有賣咖啡㗎啦，前邊就賣眼鏡㗎啦，呢邊就賣衫㗎啦，嗰邊係而家地鐵站同埋行翻過去應該可以去得到，嗰邊應該叫東翼。大家都趁住星期六日啦，有假放啦，咁咪出嚟玩。同埋今日咧係冇咁凍啊！我哋喺度，尤其商場裏邊，佢可能開咗暖氣，我而家感覺到非常之熱。商場都仲有呢個賣添。真係難得㗎，又或者隔離呢個啦，奶茶鋪真係超多。商場啊，全部鋪位都開晒。係啦，我諗最起碼我而家未見到吉鋪咯。有呢個咁多。係啊，好幾好啊，幾叻嘅佢哋係。就算冇都係揾啲香港嘅公司咪頂住當實有啦嚇，幾叻嘅。呢度又有咖啡店啦，樓上咧都仲有探魚嘅。咁啊，大家可以翻嚟試下呢度咩？佢兜咗圈咧，由貓咪嗰度，又兜咗個圈嘅。我哋點解會？哦，我搞錯咗，我以為上樓上坐地鐵。係啊，其實係前邊貓咪隔離呢度先係坐地鐵。哇！連買飛等入去都咁多人啊！佢唔會一次過放咁多人入去嘅。開心啊！佢要等前邊嗰啲走咗先至放得人入去嘅，應該係。咪一次過放晒佢啲貓咁啊，嚇到鬼咁。好呆，好純。老婆就話緊，都係嘅。又唔通走入去搲人咩？係咪？哇！坐地鐵咁多人嘅嚇。前邊呢度咧就係1號線同埋6號線地鐵站啦。我見到嗰度咁多人嘅嚇，等入地鐵啦。咁誇張？咁同埋喺呢度咧係可以去得到東山口嘅。咁啊喺呢度咧又可以去得到嗰個叫做海珠廣場嘅。咁啊所以咧我成日就話嚟西城都會，因為以前嚟咧通常都係我自己個人唔係節假日咧好冷清㗎。咁啊嗱，而家呢度大家睇嘅入地鐵都咁多人，再過對面都係有嘢食嘅。咁我哋嘅聖誕美食之旅咧就咁結束啦，我哋都係時候翻屋企啦咁啊下集見啦，各位觀眾 share 呢個影片俾你嘅朋友，又或者幫我哋點個 like。今日係玩得好開心嘅，下集見，拜拜。